望向街中一片熱鬧，又再等到今次拉開紙炮，球衣穿起了，人人夜夜盡情笑鬧，熱血中多一次行動，在燙滾中仍看步步進攻，血汗在半空，翻身再寫扣換來美夢，累了工作悶了，別了一切困擾，盡興管戰迷痛笑，狂熱時分風一次不可再開波比賽，才不想等待，才不想等待，心要開，就在球場外拼命喝彩，爭一次不可再支撐所愛，才不想忍耐，才不想忍耐，吹哨子掀起了榮耀，浸滿腦海。全場不同球迷玩着手臂，全世界將呢個巨輪熱潮翻起，過聲風起日子叫為你打氣。So， 全部人類瘋一次不可再瘋得可愛，才不想忍耐，才不想忍耐，一瞬間望着球員賽進步脫胎，追一次不可再追得慷慨，才不想才不想忍耐，吹哨子掀起了榮耀，浸滿腦海。Final Football 玩法嗱，兩個人一組，一個人咧負責遞足球，而另一個人咧就負責吊住單槓射波。射入大龍門有1分，中龍門有2分，小龍門咧就有3分。1分鐘內冇限次換崗位，落地就要強制換人，最高分嗰隊為之勝出。開始。哇！好有力啊！加油！喂，佢離3分都好接近喎。加油！爛咗！爛咗都照中啊！加油！哇！但係佢哋射嗰個頻率好高啊！主要我哋睇世界盃咧，佢哋個 momentum 咧係不停咁嚟咯。係咯！哇！有啊！聽嚟唔係大力就大晒㗎，試下準啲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同埋見識到乜嘢叫做搬龍門？你睇下3分係人手操作嘅，而家個龍門。好彩我哋係最後一次玩咋，中唔中啊？哇！射咗已經40路開始。2、1 ，OK， 夠鐘。兩分。哇！我覺得大力嘅。好啊！哇！我哋仲有一個加時嘅環節咧，就係咧踢30秒㗎。咁男子組派邊位出嚟咧？今次喂，就你3個啦。好，加油！好，我哋幫佢執波。好自動自覺啊！我發覺 train 得好好喎，發覺你哋。櫻花呢邊咧，完全係人丁單薄啊！係啊，有啲氣勢輸咁少少咁，但係都冇問題嘅。我哋最後都係憑實力㗎嘛，係咪先？冇錯。好，準備，你有30秒嘅時間，準備好就開始。加油！有啊！
第一球就撞柱啦，又撞柱，放咗兩個，一入就3分，同埋佢又射爛咗個籠啦。唔緊要嘅，通常佢哋呢組咧都係人手操作嘅。嗱啲，哎呀，用手擺入去啊！嗱，見到阿飛算乖㗎啦，唔出貓。如果俾咗係我嗰個位，實擺佢落去3分嗰個位嗰度。用隻手撈翻入去啊！嗱，就撈咗一下啦。好，3、2，換唔換得切？慢俾一腳。OK，夠鐘。哇！你見到龍門嗰度係盤滿缽滿嘅而家。多咗3個射手啊，因為佢哋係啊，我一嚟有踢力。哇！中啊！有啊！有啲氣勢喎。哦，誒，好有力。哇！喂，你小心啲啊！公司 property 啊，你都多一腳咧。總比分咧出咗嚟啦，咁樣咧男子組咧係有26分嘅，犀利。而櫻花咧都唔差，有17分。恭喜西班牙！女士都好有預謀咁樣咧去做呢一個嘅預測啊！嗱，我哋呢邊玩得開心啦，其實咧喺蘭桂坊嗰度咧都非常之有氣氛㗎，一齊睇下蘭桂坊嘅現場情況係點樣先。嗱，呢個時候啦，我哋循例啦，不如大家都嚟預測一下今日決賽嘅賽果咧。我覺得阿根廷會贏，因為我中意美斯。OK。我希望西班牙贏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最近覺得阿根廷件波衫好靚啊！如果阿根廷贏咗嘅話，佢就加價噶啦，所以我希望西班牙贏。阿仔啊，好特別原因啊！你係 artist 嚟㗎，你咪去攞 sponsor 啊嘛！到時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大家記住睇波啊！決賽，拜拜。